等一下，小鼓先打片一下。OK， 打背先。OK， 可以 ，Alright。嚟啦，去練咗呢場先。嚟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。喂，sorry 啊，冇。sorry 啊，喂，好耐冇見啊！喂，我哋開始啦，好唔好啊？可以。乜都搞唔晒啊，爭你一個啊！係 OK。嚟，testing。喂，sorry，聽個電話先。你又去咗邊啊？公司今個月旺季，你一到收工時間就走咗去，你對唔對得住你啲同事啊？你而家即刻翻嚟同我 OT 啊！半個鐘內見唔到人呢，我就炒撚咗你。唔好意思啊，我老細揾我，可能要走先。嚇！你啱啱先到啫喎。咪係咯，唱翻兩首先啦。真嘅，唔係真係。如果咧我再唔翻去咧，佢就會炒咗我啦。sorry， 下次玩得開心啲。sorry。好啊。喂，咁多位早晨，搞咩咁快啊？溝到女人加人工啊？唔係啦，啱收唱片公司回信，佢話我哋有機會可以出歌啊！嚇！真係㗎？梗係啦，呃你有錢收咩？嚟啦，咁開心，飲翻杯先啦，我哋。哦，為咗慶祝我哋就嚟出道飲啦！你又去撚咗邊啊？ 9點鐘咯喎，我做晒嘢翻咗屋企啦。你乜撚嘢態度啊？咪同你講過，你自己做晒自己啲嘢，唔代表公司啲嘢做晒噶嘛。你都唔係第一次一到收工時間就走咗去噶啦。你睇人哋 Mary 幾勤力，晚晚都 OT 到做完晒啲嘢先收工嘅。如果公司個個好似你咁自私啊，咁公司執得啦。咁收工就係收工噶啦嘛，你間公司咁多嘢做啊，點會做得晒啊？我屌你個老撚母啊！你夠撚薑屌翻我轉頭，你知唔知邊個出糧俾你㗎？你咪唔撚想撈啊你而家？唔撚撈咪唔撚撈咯，邊撚個上翻你間閪公司啊？又 OT 又拖糧嚇，同埋啊，而家同你講啊，唔撚係你炒係我炒你啊！屌你老母！咦，翻嚟啦！煮咗飯俾你食啊！點解你會喺我屋企㗎？都係想關心下你啫。中學畢業之後，你又搬咗出嚟住啦。做老豆嘅都想知你覺得好唔好㗎？仲同嗰班人夾 band 啊？咩嗰班人啊？佢哋個個都有名㗎，你可唔可以唔好每次都講嗰班人呢？係。咁你翻工翻成點啊？有冇翻啊？嚇！俾人炒咗啊？係啊。嚇！幾時嘅事啊？你唔同老豆講嘅？同你講有咩用啊？叫咗你俾心機啲翻工㗎啦，冇大學讀就夾 band 夾到咁，連份工都冇埋，你以後點生活啊？老豆老啦，養唔到你咁耐啊！好心你諗下自己嘅將來。喂，去邊啊？食得嗰兩啖飯。
我而家就係同你最唔中意嗰班人夾 band 啊！喂，我到啦，我哋開始啦，好唔好啊？你又去咗邊度啊？喂，sorry 啊，我頭先冇錢搭車，所以我跑過嚟嘅咋。我哋要幾點啊？你知我哋夾 band 要錢攞，你次次都遲3個鐘，咁唔使練啦。唔係啊，你聽我解釋啊，我已經有咩好解釋啊？係你話要出歌啊！你練嘢次次遲到都算啦，仲要唔上心，你冇心夾就咪撚夾啦！咩意思啊？你覺得我真係想遲到咩？你日日唔使返工喺個 band 房度練歌，個個好似你咁嘅屋企人樣啊！你講咩啊？咩屋企人樣啊？乜嘢啊？我有講錯咩？日撚日喺度練歌，我彈都勁過你啦！你講咩啊？你唱歌好咩？我出面求其揾個閪佬過嚟啦！喂，我撚嘢啊！唔撚出去玩啦！嘥晒。點解咁講？你而家唔玩，幾時玩？你而家佢哋又未退休，係咪？儲儲埋埋都有啲錢啦。而家唔玩，第時老咗啊，巴曲都撳唔到嘅時候，你同我講啊，可以夾 band 啊，做咩啊？攞住啦，帶去先。你記住，你唔係社會齒輪嚟㗎，你都係一個有夢想嘅人嚟㗎。誰明就青春的詩，難捱關卡也願試，毫無擔憂的把這一切留下意義。縱使跌倒1000遍，青春促使你，至少孕育出無數大志。難過亦要是快樂地，難過便要更勇敢地，難關